佢唔使用腦嘅。咁所以咧呢份嘢咧都唔係最深嘅。咁去到下個禮拜識埋 continuous case 咧，我就再有一份咧就係 mix 嘅情況。咁 mix 嗰份嘢咧就真係有少少煩啦。咁嗰陣時咧就要好清楚地知道所有 parameter。嗱，明唔明我意思先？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呢個位咧就先清一清個 concept。我冇話過係得咁簡單嘅，好冇？OK，得唔得？冇講過。OK，得唔得？但係有心理準備，之後嘅會深啲嘅。咁但係呢個位係真嘅，我哋只需要篤機就解決㗎啦。咁好啦，先睇題目。而家話唔知佢啲乜鬼嘢啦嚇。咁總之而家就港珠澳大橋，而家話俾你知咧，mean 咧就係6/30個 mean。咁咧其實咧，好似我頭先咁咧，你哋記住要圈 keywords 納入去，你都見到全部講緊30分鐘、30分鐘、30分鐘。你知道今次去送分嗰12分你袋硬得唔得？咁好啦 ，A part 佢問啲乜？佢話 exactly 5個啊嘛，咁咪 exactly 5咯。喂，冇嘢好唔識啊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就會變成為，只不過睇下你有冇背到條 equation。嗱 equation 背唔背咧就見仁見智啦，我就冇意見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6嘅5次方5嘅 factorial。咁今日咧你就應該得到個答案咧就係0.1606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到 part B at most。咁咧，你記住咧，要識個 term at most 咧，就 x 細過等於3，最多3個，得唔得 ？OK， 最多3個，細過等於3。咁所以咧，佢咧就會變成為 P0 加 P1 加 P2 加 P3 咯。O 唔 OK？ 得唔得 ？P0 加 P1 加 P2 加 P3。咁呢樣嘢咧就記實啦，自己要乖乖地問清楚你哋嘅 lecturer， 得唔得 ？OK？究竟其實而家佢要求咩嘢叫做 step？ 嗱，呢個位真係要問啊，得唔得 ？OK？ 嗱，我教補習嘅啫，得唔得 ？OK？ 我唔知道嘅，究竟佢哋使唔使你寫晒？唔好意思啊 ，P6 嘅0次零式，究竟佢使唔使你寫晒 ？OK？ 得唔得？嗱，咁呢個咧，你就要乖乖地自己問下你 lecturer， 我冇意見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可唔可以攞戴定頭盔？我真係唔知 ，OK， 得唔得？咁咧，今日咧你就應該咧篤完機咧就有個答案㗎啦，就等於0.1512。究竟佢需唔需要寫到咁？呢個 step 係唔係 necessary？ 定還是其實佢要你每個撳埋俾佢？O 唔 OK？ 得唔得？咁呢樣嘢你乖乖地要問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到 part C 啦，我係唔知問咩㗎。probability at least 3個，至少3架巴士。OK， 至少3架巴士係咩 ？X 大過等於3。如果你諗唔通嘅話咧，你就將佢寫做即係3加4加5啦，如是者加加到 infinity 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你就應該反而倒翻轉，就變成1減 P0 減 P1 再減 P2。1減 P0 減 P1 減 P2， 咁當然啦，咁你記住自己寫翻嗰啲怪獸啦嚇，得唔得 ？OK， 問清楚究竟佢想要嘅係 equation 啦，定還是黐線到佢要你計翻每一嚿出嚟，跟住寫答案，得唔得？我對呢件事冇意見，咁但係成條題目應該做落去，結果就係咁簡單，O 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得唔得？嗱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簡單嘅 portion 咧，其實就做到咁嘅啫。應該咧係大家容易同輕鬆 handle 到嘅。OK，好冇？得唔得？嗱有。